Hello，大家好啊！Jellybeans 又有新款翻咗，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就呢個好靚嘅款，黑色呢個有4個色 total，咁就暗花雙拼嘅，4.5 cm 寸半到。咁中間有個小蝴蝶啦，咁就前面係漆皮。咁呢個黑色嚟嘅，跟住呢個淺灰色，淺灰色係香港先有嘅，日本冇呢個顏色嘅。咁都係暗花嘅，大家睇清楚，係暗花嘅，好靚㗎。呢個淺灰色都超好襯。4.5 cm，size 係22.5至24.5。呢個係最受歡迎嘅顏色，粉色嚟嘅呢個。跟住呢個係藍色，日本製嘅呢個。咁佢係日本製啦，生膠底防線嘅，呢度都係。咁 size 係22.5至24.5。咁就 total 有4個色，現貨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呢，我就着咗綠色俾大家示範下嘅。咁如果有需要，大家可以 WhatsApp 或者 PM 俾我都 OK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